我係丁一琪，5歲開始。我係曾樂圖，幾歲啊？今年7歲，8歲。你啊，曾柔，今年8歲。邊個最先開始踢波先嘅？我5歲啊。咪一齊5歲， 4歲好似。我4歲啊。我5歲。阿圖成日散人，唔係，仲要打人魔友添啊！係啦，佢仲殺人添啊！試過慶祝。成班朋友一齊踢波就係最好玩嘅啦！成班朋友一齊踢波最好玩㗎。好怕醜啊！成班朋友一齊踢波就最好玩嘅啦！你哋3個都一路踢到大個咁樣好唔好啊？好，我哋要踢英超。英超。幸福要踢足球。